點解冇咗嘅屌啊？你要喺尋找嗰個界面嗰度。係啊，我已經有個加入嘅咯。誒，翻嚟了。啊，又要畫過啦。我唔想做獵人啊！有一個自願做嘢。我哋可唔可以係我哋咁多個一齊唔做獵人啊？冇人獵人。哇！有冇？1、2、3、等先揾下4、睇佢。 5，喂，兔仔係咪獵人啊？係啊，仆街，我自己兔仔有冇玩獵人？正喎，咩地圖嚟啊？呢度好難拎，走。係咯。你會贏咗少少啊，南海。知你咩位我？好難喎，你呢個。我相信我隊友啊，我相信我嘅另一個獵人。你隊友係邊個啊 ？Lulu 咯。唔撚係啊！我只要覺得唔係人工智障都 OK。我睇下人工智障會做啲咩先。你俾翻人工智障你啊！人工智障畫得幾好噶，不過佢呢個位唔好咯，我覺得。佢哋好中意唔知企喺邊咁。廢啊！我呢個位。喺度做乜撚嘢？Toto 係幾撚似啊？個花紋你係畫揾得幾撚靚。OK，走得。睇下走咯，睇下你哋喺邊先。Toto 喺邊啊？喂，呢個有啲諗法。咩啊？邊個啊？我 Love Linter 好敏感。呢個OK 咧。呢個 Lulu 老母都有啲諗法喎，其實。
邊啊老母？咁難揾嘅，佢都揾唔到我喎。喺你附近咯。誒真咩？唔好殺我啊！係啊救命啊人工智障睇下先，人工智障喺邊咧？啊，人工智障智障嘅 A 鄉啊，仲唔準話佢。Popo 喺邊啊？點解我仲未揾到 Popo 喺邊嘅？哇！ HKJJ，睇下你做乜鳩先？HKJJ 有啲諗法，去晴天畫畫咁樣。咁難揾嘅，呢個懶到傻啊！誒，你要考慮埋獵人嘅角度，應該係高啲嘅。阿 Jack 哥，雖然呢個好似係咪街場？屌，我仲未揾到個 total 嘅，我好撚想知。高圖我撳掣算啦。圖書館喺邊㗎？哦，見到啊！我屌你咁啫！哇！殺人啦！點解 Lulu 我身上面個名，身上面寫叫你好兔仔嘅？啊屌！因為我好難揾你唔到啊，K。佢望咗好耐㗎啦。第一個終於揾到佢啦！第一個人頭啊！佢揾咗好耐㗎啦，我係咁跳嗰啲 point 喺度，我諗緊誒做咩咧？啊，可以睇嗰啲 point 㗎。我見到自己係咁加分啊嘛，咁就知道你喺我間房度啦。啱啱6分鐘咋，唔好塞時間30秒吹啦。口哨戰術，入尾30秒瘋狂吹。講真，南海有一人全靠我。喂喂喂，超齡翻老母，翻轉頭啊，諗住回馬槍，佢有冇 check 兩排全部過咗頭咯？真係唔 check 我呢個。因為我同佢講咗翻半分鐘。啊！我哋門後面，so this 㗎。你揾唔到老母真係有啲可惜咯。老母喺洗衫房咯，喺邊啊？佢扮得好好啊佢。需要有人發掘。冇㗎啦，你唔會揾到佢㗎啦，而家。哇，撚天啊！真係喎。有冇嗰啲咩 Minecraft 場？我有 CS 嘅場咯，但係要單嗰套。啲咯。我撚屌！玩呢個咯。需要下載 mod。但係兔仔要下載勁耐喎，佢又黑佢唔俾單喎，佢話係咩喎？近期請太多求人單啦次數頻繁喎，佢話。啊，咁要重新開嗰間房㗎喎。咪佢係嗰個 mod 嗰個網廢咗，即係關間房事嘅咩？關啊 cut 咗㗎嘛會。佢話冇得單喎。重開咯，我重開佢嗰滔間房。滔走咗，喂，嚇唔開咗波嘅使走啊！喂，喂，開咗場啊！喂，唔係啊，開咗場，但係如果佢哋單唔到張圖係黑洞嚟嘅喎。黑洞試下咯。等陣先睇下咩料？黑哇！洞凍啦，點算啊？ ，OK，即刻扮黑洞。
唔係你冇即刻 down 啊？嗰個 CS rewatch 啊嘛。點搞啊？而 send 家條 send 條 link 俾你 down。好啊，我出翻去先啦，開嗰間房啦。係咪 Mirage 啊？係啊， rewatch 啊嘛。我有啊，工作坊直接有啊。唔係工作坊你唔使 click 入去嘅，跟住你撳嗰個放大鏡有得 down 嘅，跟住不如我哋揾張圖一齊整明唔明我完意思先。啊？係啊，揾張圖先咯。我哋揾張圖一齊 down 咗先。唔係你撳晒工作坊，跟住撳嗰個放大鏡 down 晒啲圖先咯，不如。咁撚全最熱門 down 嗰度晒。熱門嗰幾個 down 晒佢先咯。工作坊喺邊度撳入去啊？工作坊咪隻商店裏 game 面跟住個工作坊咯。工作坊係，跟住最熱門嗰啲，你唔使 click 入去，因為 click 入去佢會畢咗。最熱門我都唔知邊度係最熱門喎。乜直接撳完工作坊哦碌落去就得啦。撳個放大鏡，係快速檢視就得直接訂住佢。訂住即可下載。冇人屌喎，Minecraft House down 咗熱門嗰我啲 down 玩咗咯。個泳池。 Swimming 單晒 Pool 最熱門第一版咯。係啊，down 晒熱門嗰啲玩就夠啦。你真唔識整啊，南海。睇下先，應該 OK。單完啦。玩住頭一版嘅先。工作坊 The Market 你淨係撳去哦，工作坊，跟住最熱門，你唔好撳入去嗰啲圖入邊，你撳嗰個放大鏡。知道。哇！屌你 The Village 一定係匿撚到戇鳩啊！嚟啊，開場啦喂！未 down 完都未 down 完。點樣知自己攤完未啊？唔係咁，你而家係用邊個圖啊？我哋 down 晒先咯，我哋陣間揀，我睇下我有幾多個人。因為單好耐嘅，單一個我單1秒嘅啫喎，其實。 3、4、5。應該係單1秒喎，佢剔咗，我應該當係單。啊，剔咗就已訂住就得㗎喎。我打個密碼係1咯，我個 server 係我要你哋。仆街咁撚錯掣。準備好未啊？乜撚啊？而家床狗都直播緊隻 game 喎。我要你哋先。但係你係單完幅圖未啊？單晒啦。應該 down 晒剔晒咯。南海咧， down 晒啦。咁你哋入嚟。撐光速啊！要要。要有。玩，我睇下揀邊張圖先啊！我覺得想揀個泳池喎，得唔得啊？你中意啊？冇玩過。嚟。
兔仔 Rabbit 未下載？係咪未 down 晒㗎？係咯。OK，誒入緊啦，入緊 game 啦，你應該 down 完。咁少人就咩？我哋得。我知點樣 check 喎？如果你同埋一間場玩佢 down 唔到嘅話，佢會仲得嘅喎。仆街！屌！我睇到嘢喎，我單完我 set 咗幾多個獵人啊？我想問。我一啊，個，一個得嚟。有冇合體技兄弟？有冇合體技啊？我都想問有冇合體技。過嚟過嚟，有冇一個得啦？我呢度。喺邊啊？喂，你哋喺邊啊？呢個邊度嚟啊？其實呢個地圖唔係好大啫喎。我點解樓梯行得唔辛苦嘅喂？呢個位唔得。第一件事就咩都唔喐，望下先。呢隻龜係咩事㗎？喺我後邊喐嚇？你戇鳩啊？咩完啦，姐！呢個幫足啊？幫足點有合體技啊？好似喎。俾你加下分先啦。我覺得咁掂，哎呀，我都可以做獵人喎。係啊，呢個係幫足版。如果條仔喺邊啊？連咩都揾你唔到，連乜啫？哎呀，唔知揾到啦！係邊呢個棒！我揾晒啲人咁抵喎。咩時間畫啊？教太短啦時間，可以教耐少少。如果新圖嘅話，
仲有一個邊個啊？剩翻咪剩翻魚嘛？呢個圖唔係好大啫喎，但係揾唔過。俾我揾到我唔敢啊！出聲一槍打爆你個頭。我唔敢出聲，我唔敢講夠嘢。膽就撳個一字。係咪太近咧？唉，我揾到你啦，唔捉你啦，咁撚串，揾到啦。我唔忍心親手打佢啊！你哋揾到就你哋打啦。出去1樓喎，咁真係。喺上邊啊，好似喺上邊喎。收到你。其實都畫得幾好噶啦。哦，哦，好啊，啊哦，啊， 1、2、3，冇意思啊！講真，你咁樣講出嚟真係，真係哦，點解咁樣你唔講出嚟都唔知啊黐緊線，點解冇嘢玩呢個遊戲？呢個圖太細嘅。係咯，好細嘅。有啲時間啦。嚇用對答我都死撚晒咯如果呢個圖就唔好玩感染鬼，玩基本。喎。係啊，哇，仆街啦，大佬咁啊！有冇合體？冇合體。第一次玩就係合體。喂，冇跟住我啊！邊個係鬼啊？好仔啊！啊，喂，老母合體喎，呢度可以。 邊度？呢個垃圾桶唔係盆栽嚟嘅喎，靚女。嚟老味，你講撚咗出嚟就冇人啦，屌！我有挑戰高難度。開始畫畫。喂，屌你老母！係，你好似歪咗嘅。唉，屌，做乜咁嘅？係就咁啊，望下先。咁難揾嘅啲人點解？吓，完㗎啦！好我發現個個人都係
差唔多嘅諗法，係咩事㗎？捉人 OK 呢鋪我哇估呢個咁大嘅，好大㗎都睇落去。係 office 嚟喎。感覺呢個場都冇咩發揮空間。哇！啲點心好似好好食喎。點解你哋全部都唔出聲嘅？咁話咯。望住兔仔已經知道佢嗰啲揾人習慣啦，知道要呢邊啦。啊！我仲邊度未揾過咧？你全都未揾過啊？係咩？我等緊行晒咁滯噶咯喎係啊， ！What the fuck？咩事咩事㗎？點解有人喐緊㗎？屌！你都好似未嚟過喎。唉，兔仔，善良的槍，謝謝你，謝謝你哦。謝謝你又放過我。我忍唔住啦，我要撳佢一致啦。有咩個嘅？鐘，屌你老母個鐘！有咩嘅？聽到但係好遠咯。我養到撲街啊！只可以講。老母撳個一致啦。咁咗啦，就係佢又翻咗嚟啦，所以吓、我聽到喺呢度噶喎。插翻機器。屌你咁樣先望到。哎呀，哎呀，
我感覺佢唔會揾到我哋其他嗰3個咯。揾到噶啦，撳下掣啦。唔係你係咩啲嘅？唔咩係你應該啲啊？係最難揾到。我覺得牙 cat 啊，睇下先唔係啊，我覺得係光速最難揾牙啊。 cat 都好撚勁喎。我屌你老味我完全冇留意佢冇撚到我喎。屌你吉利服，一交分就要望自己噶啦，屌！啊，點解望唔到分數嗰個位嘅？你望唔到嘅，佢冇咗我哋先望係咯到嘅，嗰啲乜撚嘢？我哋先望到嘅。啊，你獲得7分，冇撚喐啦，嗰種。好屌你撚大喐膽啊！嗰種因為佢喐佢哋隻烏蠅啊！呢間喐房撚到，好近喎，邊度啊？呢間房入面啦。如果隔咗副牆，會唔會聽唔到近㗎？唔知喎。啊？我覺得真係最難揾噶啦。嗯？忍唔住哦忍唔住笑。 Vivid，喂 Vivid，會唔會啊邊？度啊？夠鐘啦，可以揾到佢啦。我好似要爬上去咯，都見唔到你咯。爬咗上去都揾，仲有幾個人啊？望埋。超吉利平喎，服真係就另外。吉利服啊！呢個我呢個太遠，跑唔跑一次過去咧？哦，紅色嗰個畫，但我已經所有畫都 check 過咁滯嘅咯，就係冇出呢幅咯。玩啦。跟圖揾多2幅啦，揾多2幅。等一陣喺廁所。好。